好啊，我哋答答 Joey 啊，佢問三百達港交所，佢話現價可唔可以買入咧？上望幾多咧？嗱，388就見到個股價都係啦，即係算係呢兩個月比較弱勢嘅股份啦。咁一來就個估值問題啊，都比較係貴啲啊。港交所不嬲個 P 都挨住40几50倍。咁始終而家面對住即係美國加息啊、債息升啦，就唔係話淨係壓啲科技股啊。咁總之就話啲 P 高啊、估值貴嗰啲股份咧，都有機會係受到個影響啦。咁其次就受到成個市場嗰個氣氛啦。雖然你話個成交呢兩個月又唔係一個明顯嘅減少，但係嗰個新股市場上面就見到嗰個嘅動能係爭啲嘅。即係一來上市公司數目啊少咗啦，二來就算好多上嘅都係啲好細只啊 size 細，或者佢哋上完市之後嘅表現咧都唔係特別好嘅股份。咁之前本身大家炒只港交所上去到500蚊咧，其中一個 concept 就位覺得唔係喎，嚟緊有好多啲譬如喺美國上市啲中概股會回流啊，翻嚟第二上市，或者可能內地有更加多啲大嘅公司咧，都繼續落嚟香港上市。咁但係睇翻呢兩個月，可能個市況氣氛關係啦，或者可能即係香港嘅疫情嘅關係啦，都有啲嘅係影響。咁所以變相令到港交所你話近期嗰個嘅走勢咧，就唔會話睇得太過樂觀住。咁當然啦，就由於佢而家都喺一個相對低嘅水平嗰度徘徊緊啦。咁所以我都相信你話佢跌咧，又未必話會再跌得太多。咁下邊睇翻，譬如420几咧，會係個支持位。咁上面啊，暫時我自己都會定翻，譬如470啊，即係460几至470啦，做一個短期目標咯。咁所以有貨嘅話，暫時可以都望翻呢啲價位即係比起現價升多可能20几-30蚊啦，咁啊可以考慮就走咗去先啦。